幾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？因為咧，我哋呢個咧係蘆薈丸膠囊啊。點解我咁有信心咧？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有啲屙金屙唔好嘅咧，你可以買翻去看門口，因為我哋呢個咧入邊有乜嘢？嗱，我哋可以寫埋個保健功能咧，就係通便噶。咁然之後咧，點解啊？小圓姐姐咧，佢入邊咧嗰個主要原料就係蘆薈全葉凍乾粉，我哋嘅蘆薈提取物，所以佢好溫和嘅。如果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話屙金，我哋有一個點樣嘅機制咧？你哋如果一個星期內你哋食過，如果你屙金屙唔到嘅，你全部退翻嚟，可唔可以？屙金一嚿嚿嘅，冇改善過嘅，7日內都可以退。你話俾我知好唔好？好。嗱，應該有好多啲中老年人，屙腸仔老化咗之後咧，經常咧實屎啊、硬屎啊，然之後咧卡住個屎忽嗰啲嘅，食咗啲熱氣嘢嘅，呢啲朋友仔，因為佢入邊有蘆薈丸膠囊，蘆薈嚇。一日食2次，每次食1粒，幾時開始食？飯後食。飯後中午嘅飯後幾多個鐘之後食？基本上飯後你休息下10零分鐘就可以食。你飯後休息下食10零分鐘你就食，晚上休息下10零分鐘會唔會屙到 fever 咧？唔會，因為我哋係溫和㗎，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原料就係除咗佢冇即係巴豆啊，嗰啲巴豆啊，我哋唔係㗎，唔係瀉係溫和屙屎功，冇任何嘅致瀉成分，佢係潤咗我哋條腸仔，然之後將我哋啲屎功拉出嚟嚇，聽唔聽得到？我睇見我都想翻胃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聽到。係溫和嘅，唔使屙到 fever 嚟㗎。怕食咗外出唔方便咁點算？佢唔會啊，呢個係唔會。佢唔會肚啊。屙嗰種嚟嘅，佢就係有嗰個感覺。佢有個屙金嘅感覺，然之後咧硬刮刮嘅，佢哋會點算啊？死啊！會軟化你啲屎功。你硬刮刮佢出唔到嚟，所以佢就會。軟化你上層腸道嘅嗰啲屎功。完飯之後食1粒，晚上食完飯之後食1粒，10零分鐘就得㗎啦。嘅產品嚟㗎啦，係冇錯，因為我見唔係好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，我就少啲人我先上咋。大肚婆唔建議食啊！大肚婆同埋嗰個哺乳期嘅大肚婆同埋少年兒童呢啲都唔可以食。仲有好似梁仔咁樣屙到肥啲肥嚟嘅朋友仔唔需。嗱，平時屙到撲街敗汗嘅唔好食啊！平時咧啲屎實滑嘅，啲屎咧屙到咧掙死晒嘅，使唔使日日食？我同你講，屙咗軟咗便，你第日通便正常嘅就唔使食，攞嚟開門口就得㗎啦。係嘅。但係7日內你哋唔退嘅，後邊係冇得退噶，唔使日日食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而且我哋咧係採用咗咧脫寒工藝啊，即係去除咗蘆薈中嘅寒涼成分，保留咗營養成分，唔傷我哋嘅胃仔，唔傷我哋條腸仔。蛋白粉聽日先至有啊，阿朱海妹。嗱，見到我哋呢個係喺廣西做嘅，都係同一個機構就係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哋有幾多人咧？有108例試驗54例，男人27例，女人20幾例，對照嘅嗰個比例嚇，7天內食用呢個咧，嗰個排便次數咧明顯增加㗎嚇，明顯增加，屙屎咧屙得順暢啲。嗱，我哋呢個咧係用優質嘅庫拉索蘆薈，零添加，純草本禁取嚇。唔含大黃呢啲咁樣嘅東西㗎，就係咁樣，因為佢係保健食品嚟㗎。你睇清楚係蘆薈凍乾粉啊，變咗大豆油、明膠、純淨水。每1000克嘅話就會有1010個毫克嘅個蘆薈金，所以話佢成分係非常之乾淨同埋安全，又唔會等到你個肚絞。嗱，咁我哋嘅便秘果咧，我哋食咗咧屙宿便嘅，屙啲撇屎嘅，但係我呢個食成條嚇，而且唔會話肚痛、咬肚之類嘅。你咁樣好唔好？嗱，你哋準備咯喎。好。因為得15份我就落播㗎咯喎，因為我趁少人，因為我趁少人先至上啫，我哋攞嚟開門口唔使多嘅，係咪？呢個咧，只要你通咗便咧，你就唔使食。你諗住你2-3日你屙唔到啦，你就再食下，好唔好？好。準備。好。幾歲開始可以食？呢個一般我哋係成日食嘅。18歲以上，準備咯喎，1、2、3，上車。已經上咗啦，一連接你哋自己。嗱，我卡咗嘅，因為我俾咗1份你哋食㗎。加緊時間去搶。金子藥水問我哋做乜嘢？睇下。20幾蚊一瓶。幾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？
因為咧，我哋呢個咧係蘆薈丸膠囊啊。點解我咁有信心咧？直播間朋友仔咧有啲屙金屙唔好嘅咧，你可以買翻去看門口，因為我哋呢個咧入邊有乜嘢？嗱，我哋可以寫埋個保健功能咧，就係通便噶。咁然之後咧，點解啊？小圓姐姐咧，佢入邊咧嗰個主要原料就係蘆薈全葉凍乾粉，我哋嘅蘆薈提取物，所以佢好溫和嘅。如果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話屙金，我哋有一個點樣嘅機制咧？你哋如果一個星期內你哋食過，如果你屙金屙唔到嘅，你全部退翻嚟，可唔可以？屙金一嚿嚿嘅冇改善過嘅，7日內都可以退。你話俾我知好唔好？好。嗱，應該有好多啲中老年人，腸仔老化咗之後咧，經常咧實屎硬屎啊，然之後咧卡住個屎忽嗰啲嘅，食咗啲熱氣嘢嘅，呢啲朋友仔，因為佢入邊有蘆薈丸膠囊，蘆薈嚇，一日食2次，每次食1粒，幾時開始食？飯後食。飯後中午嘅飯後幾多個鐘之後食？基本上飯後你休息下10零分鐘就可以食。你飯後休息下食10零分鐘你就食，晚上休息下10零分鐘會唔會屙到 feel 咧？唔會，因為我哋係溫和㗎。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原料就係除咗佢冇即係巴豆啊，嗰啲巴豆啊，我哋唔係㗎，唔係瀉，係溫和屙屎公，冇任何嘅致瀉成分，佢係潤咗我哋條腸仔，然之後將我哋啲屎公拉出嚟嚇。聽唔聽得到？我睇見我都想翻胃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聽到。係溫和嘅，唔使屙到 feel 嚟㗎。怕食咗外出唔方便咁點算？佢唔會，呢個係唔會。佢唔會肚啊！屙嗰種嚟嘅，佢就係有嗰個硬著。佢有個屙金嘅感覺，然之後咧硬刮刮嘅，佢哋會點算啊？死啊！會軟化你啲屎公。你硬刮刮佢出唔到嚟，所以佢就會。軟化你上層腸道嘅嗰啲屎公。完飯之後食1粒，晚上食完飯之後食1粒，10零分鐘就得㗎啦。嘅產品嚟㗎啦，係冇錯，因為我見唔係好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，我就少啲人我先上咋。大肚婆唔建議食啊！大肚婆同埋嗰個哺乳期嘅大肚婆同埋少年兒童呢啲都唔可以食。仲有好似梁仔咁樣屙到肥啲肥膩嘅朋友仔唔需。嗱，平時屙到撲街拜行嘅唔好食啊！平時咧啲屎實滑嘅，啲屎咧屙到咧掙死晒嘅，使唔使日日食？我同你講，屙咗軟咗便，你第日通便正常嘅就唔使食，攞嚟開門口就得㗎啦。係嘅。但係7日內你哋唔退嘅，後邊係冇得退噶，唔使日日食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而且我哋咧係採用咗咧脫寒工藝啊，即係去除咗蘆薈中嘅寒涼成分，保留咗營養成分，唔傷我哋嘅胃仔，唔傷我哋條腸仔。蛋白粉聽日先至有啊，阿朱海妹。嗱，見到我哋呢個係喺廣西做嘅，都係同一個機構就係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哋有幾多人咧？有108例試驗，54例，男人27例，女人20幾例，對照嘅嗰個比例嚇，7天內食用呢個咧，嗰個排便次數咧明顯增加㗎嚇，明顯增加，屙屎咧屙得順暢啲。嗱，我哋呢個咧係用優質嘅庫拉索蘆薈，零添加。純草本禁取嚇，唔含大黃呢啲咁樣嘅東西㗎，就係咁樣，因為佢係保健食品嚟㗎嚇。你睇清楚係蘆薈凍乾粉啊，變咗大豆油、明膠、純淨水。每1000克嘅話就會有1010個毫克嘅個蘆薈金，所以話佢成分係非常之乾淨同埋安全，又唔會等到你個肚絞。嗱，咁我哋嘅便秘果咧，我哋食咗咧屙宿便嘅，屙啲撇屎嘅，但係我呢個食成條嚇，而且唔會話肚痛、咬肚之類嘅。你咁樣好唔好？嗱，你哋準備咯喎。好。因為得15份我就落播噶咯喎，因為我趁少人，因為我趁少人先至上啫，我哋攞嚟開門口唔使多嘅，係咪？呢個咧，只要你通咗便咧，你就唔使食。你諗住你2-3日你屙唔到啦，你就再食下，好唔好？好，準備。好。幾歲開始可以食？呢個一般我哋係成日食嘅。18歲以上，準備咯喎，1、2、3，上車。已經上咗啦，一連接你哋自己。嗱，我卡咗嘅，因為我俾咗1份你哋食㗎。加緊時間去搶。金子藥水問我哋做乜嘢？睇下。20幾蚊一瓶。幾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？因為咧，我哋呢個咧係蘆薈丸膠囊啊。點解我咁有信心咧？直播間朋友仔咧有啲屙金屙唔好嘅咧，你可以買翻去看門口，因為我哋呢個咧入邊有乜嘢？嗱，我哋可以寫埋個保健功能咧，就係通便噶。咁然之後咧，點解啊？小圓姐姐咧，佢入邊咧嗰個主要原料就係蘆薈全葉凍乾粉，我哋嘅蘆薈提取物，所以佢好溫和嘅。如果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話屙金，我哋有一個點樣嘅機制咧？你哋如果
一個星期內你哋食過，如果你屙金屙唔到嘅，你全部退翻嚟，可唔可以？屙金一嚿嚿嘅，冇改善過嘅，7日內都可以退，你話俾我知好唔好？好。嗱，應該有好多啲中老年人，腸仔老化咗之後咧，經常咧實屎硬屎啊，然之後咧卡住個屎忽嗰啲嘅，食咗啲熱氣嘢嘅，呢啲朋友仔，因為佢入邊有蘆薈軟膠囊，蘆薈嚇，一日食2次，每次食1粒，幾時開始食？飯後食。飯後中午嘅飯後幾多個鐘之後食？基本上飯後你休息下10零分鐘就可以食。你飯後休息下食10零分鐘你就食。晚上休息下10零分鐘會唔會屙到 feel 咧？唔會，因為我哋係溫和㗎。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原料就係除咗佢冇即係巴豆啊，嗰啲巴豆啊，我哋唔係㗎，唔係瀉，係溫和屙屎公，冇任何嘅致瀉成分，佢係潤咗我哋條腸仔，然之後將我哋啲屎公拉出嚟嚇。聽唔聽得到？我睇見我都想翻胃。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聽到。係溫和嘅，唔使屙到 feel 嚟㗎。怕食咗外出唔方便咁點算？佢唔會，呢個係唔會。佢唔會肚啊！屙嗰種嚟嘅，佢就係有嗰個硬著。佢有個屙金嘅感覺，然之後咧硬刮刮嘅，佢哋會點算啊？死啊！會軟化你啲屎公。你硬刮刮佢出唔到嚟，所以佢就會。軟化你上層腸道嘅嗰啲屎公。完飯之後食1粒，晚上食完飯之後食1粒，10零分鐘就得㗎啦。嘅產品嚟㗎啦，係冇錯，因為我見唔係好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，我就少啲人我先上咋。大肚婆唔建議食啊！大肚婆同埋嗰個哺乳期嘅大肚婆同埋少年兒童呢啲都唔可以食。仲有好似梁仔咁樣屙到肥啲肥膩嘅朋友仔唔需。嗱，平時屙到撲街拜行嘅唔好食啊！平時咧啲屎實滑嘅，啲屎咧屙到咧掙死晒嘅，使唔使日日食？我同你講，屙咗軟咗便，你第日通便正常嘅就唔使食，攞嚟開門口就得㗎啦。係嘅。但係7日內你哋唔退嘅，後邊係冇得退噶，唔使日日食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而且我哋咧係採用咗咧脫寒工藝啊，即係去除咗蘆薈中嘅寒涼成分，保留咗營養成分，唔傷我哋嘅胃仔，唔傷我哋條腸仔。蛋白粉聽日先至有啊，阿朱海妹。嗱，見到我哋呢個係喺廣西做嘅，都係同一個機構就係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哋有幾多人咧？有108例試驗，54例，男人27例，女人20幾例，對照嘅嗰個比例嚇，7天內食用呢個咧，嗰個排便次數咧明顯增加㗎嚇，明顯增加，屙屎咧屙得順暢啲。嗱，我哋呢個咧係用優質嘅庫拉索蘆薈，零添加，純草本禁取嚇。唔含大黃呢啲咁樣嘅東西噶，就係咁樣，因為佢係保健食品嚟噶。你睇清楚，係蘆薈凍乾粉啊，變咗大豆油、明膠、純淨水。每1000克嘅話就會有1010個毫克嘅個蘆薈金，所以話佢成分係非常之乾淨同埋安全，又唔會等到你個肚絞。嗱，咁我哋嘅便秘果咧，我哋食咗咧屙宿便嘅，屙啲撇屎嘅，但係我呢個食成條嚇，而且唔會話肚痛、咬肚之類嘅。你咁樣好唔好？嗱，你哋準備咯喎。好。因為得15份我就落播噶咯喎，因為我趁少人，因為我趁少人先至上啫，我哋攞嚟開門口唔使多嘅，係咪？呢個咧，只要你通咗便咧，你就唔使食。你諗住你2-3日你屙唔到啦，你就再食下，好唔好？好，準備。好。幾歲開始可以食？呢個一般我哋係成日食嘅。18歲以上，準備咯喎，1、2、3，上車。已經上咗啦，連接你哋自己。嗱，我卡咗嘅，因為我俾咗1份你哋食㗎。加緊時間去搶。金子藥水問我哋做乜嘢？睇下。20幾蚊一瓶。幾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？因為咧，我哋呢個咧係蘆薈軟膠囊啊。點解我咁有信心咧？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有啲屙金屙唔好嘅咧，你可以買翻去開門口。因為我哋呢個咧入邊有乜嘢？嗱，我哋可以寫埋個保健功能咧，就係通便噶。咁然之後咧，點解啊？小圓姐姐咧，佢入邊咧嗰個主要原料就係蘆薈全葉凍乾粉。我哋嘅蘆薈提取物，所以佢好溫和嘅。如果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話屙金，我哋有一個點樣嘅機制咧？你哋如果1個星期內你哋食過，如果你屙金屙唔到嘅，你全部退翻嚟，可唔可以？屙金一嚿嚿嘅，冇改善過嘅，7日內都可以退，你話俾我知好唔好？好。嗱，應該有好多啲中老年人，腸仔老化咗之後咧，經常咧實屎硬屎啊，然之後咧卡住個屎忽嗰啲嘅，食咗啲熱氣嘢嘅，呢啲朋友仔，因為佢入邊有蘆薈軟膠囊，蘆薈嚇，一日食2次，每次食1粒，幾時開始食？
飯後食。飯後中午嘅飯後幾多個鐘之後食？基本上飯後你休息下10零分鐘就可以食。你飯後休息下食10零分鐘你就食，晚上休息下10零分鐘會唔會屙到肥啲肥咧？唔會，因為我哋係溫和㗎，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原料就係除咗佢冇即係巴豆啊，嗰啲巴豆啊，我哋唔係㗎，唔係瀉係溫和屙屎公，冇任何嘅致瀉成分，佢係潤咗我哋條腸仔，然之後將我哋啲屎公拉出嚟嚇，聽唔聽得到？我睇見我都想翻胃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到未？聽到。係溫和嘅，唔使屙到肥啲肥嚟㗎。怕食咗外出唔方便咁點算？佢唔會啊，呢個係唔會。佢唔會肚啊！屙嗰種嚟嘅，佢就係有嗰個感覺。佢有個屙金嘅感覺，然之後咧硬刮刮嘅，佢哋會點算啊？死啊！會軟化你啲屎公。你硬刮刮佢出唔到嚟，所以佢就會。軟化你上層腸道嘅嗰啲屎公。完飯之後食一粒，晚上食完飯之後食一粒10零分鐘就得㗎啦。12年嘅產品嚟㗎啦。係冇錯，因為12年因為我見唔係好多人屙屎屙唔出嘅，我就少啲人我先上咋。我哋肚婆唔建議食啊！大肚婆同埋嗰個哺乳期嘅大肚婆同埋少年兒童呢啲都唔可以食，仲有好似娘仔咁樣屙到肥啲肥膩嘅朋友仔唔需。嗱，平時屙到仆街拜行嘅唔好食啊！平時咧啲屎實滑嘅，啲屎咧屙到咧掙死晒嘅，使唔使日日食？我同你講，屙咗軟咗便，你第日通便正常嘅就唔使食，攞嚟開門口就得㗎啦。係嘅。但係7日內你哋唔退嘅，後邊係冇得退㗎，唔使日日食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而且我哋咧係採用咗咧脫寒工藝啊，即係去除咗蘆薈中嘅寒涼成分，保留咗營養成分，唔傷我哋嘅胃仔，唔傷我哋條腸仔。蛋白粉聽日先至有啊，阿朱海妹。嗱，見到我哋呢個係喺廣西做嘅，都係同一個機構就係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哋有幾多人咧？有108例試驗，54例，男人27例，女人20幾例，對照嘅嗰個比例嚇，7天內食用呢個咧，嗰個排便次數咧明顯增加㗎嚇，明顯增加，屙屎咧屙得順暢啲。嗱，我哋呢個咧係用優質嘅庫拉索蘆薈，零添加，純草本禁取嚇。唔含大黃呢啲咁樣嘅東西㗎，係就係咁樣，因為佢係保健食品嚟㗎。你睇清楚係蘆薈凍乾粉啊，變咗大豆油、明膠、純淨水。每1000克嘅話就會有1010個毫克嘅個蘆薈金，所以話佢成分係非常之乾淨同埋安全，又唔會等到你個肚攪。嗱，咁我哋嘅便秘果咧，我哋食咗咧屙宿便嘅，屙啲撇屎嘅，但係我呢個食成條嚇，而且唔會話肚痛、咬肚之類嘅。你咁樣好唔好？嗱，你哋準備咯喎。好。因為得15份我就落播㗎咯喎，因為我趁少人，保質期24個月，因為我趁少人先至上啫，我哋攞嚟開門口唔使多嘅，係咪？呢個咧，只要你通咗便咧，你就唔使食。你諗住你2-3日你屙唔到啦，你就再食下，好唔好？好，準備。好。幾歲開始可以食？呢個一般我哋係成日食嘅。18歲以上，準備咯喎，1、2、3，上車。已經上咗啦，一個連接你哋自己。嗱，我卡咗嘅，因為我俾咗1份你哋食㗎。加緊時間去搶。金子藥水問我哋做乜嘢？我睇下。20幾蚊一瓶。